你係咪受到長期肩頸痛、腰痛問題困擾？試過做物理治療、針灸等嘅方式，咁但係效果都係好短暫，痛症好快又翻嚟。咁我哋學員 Lily 喺參加我哋健康重啟嘅線上課程之前，咁有同樣咁嘅經歷。佢過去連行路彎腰都會痛，嚴重影響生活。咁但係最終佢喺3個月入邊，平均每一日做15分鐘嘅運動，就明顯改善咗肩頸痛嘅問題，腰痛亦都有所改善，真正咁改善咗佢嘅生活。咁所以接下嚟我哋有請 Lily 親自同你分享一下佢呢個過程入邊嘅經歷。咁我相信對於同樣想要改善肩頸痛或者腰痛嘅你，一定會有好大嘅啟發。Hello，我係 Fit Achievers 嘅教練，我係 Lucas。咁今日好開心啦，咁邀請到我哋嘅學生 Lily 嚟分享翻課程之後嘅啲得着同轉變嘅。Hello，Lily。Hi，你好啊，Lucas。係啦，Hello。咁想問下啦，咁喺你接觸我哋之前咧，其實究竟有咩事係困擾住你嘅咧？哦，其實喺接觸你哋之前啦，我最主要嘅問題就係我有肩頸痛啦，我有膊頭痛啦，同埋我有腰痛嘅。明白，OK。咁跟住你有冇話之前有試過啲咩方法去解決，同埋其實有冇成效嘅咧？咁咧，我之前係試過做物理治療啦，做針灸啦。咁其實就好短暫嘅成效咯，即係好快又會痛翻咯。咁因為我嗰個痛係佢都幾影響日常生活，譬如我行路會痛啊，彎腰又會痛啊，舉高手嗯，攞嘢會痛咁樣。其實所以我就好希望可以揾到一個治療嘅方案，真係幫到自己咯。咁好。最後揾到你哋。咁喺我哋參加課程之前咧，即係個 Health Reset 嘅呢個重啟教育之前啦，其實究竟有冇啲乜嘢事你即係擔心嘅咧？會有？哦，有㗎。最初嗰陣時咧，我就係、我因為我個人唔喺香港，咁我又唔知呢個課程係 online 嘅，咁所以咧嗯我就係諗住死啦，自己都唔喺香港，我點樣參加咧？所以咧，我就算我上網見到即係已有呢一個即係我自己跟咗揾到 Benny Lee，見到佢有啲網上即係擺咗啲運動出嚟教人哋做，但係我就冇乜。即係唔係好夠膽去嘗試揾啊！咁但係唔知點解有一日再撳入去睇清楚，咦，原來呢個課程純粹係網上嘅課程嚟嘅喎，唔使喺香港都得嘅喎，咁我就即刻揾你哋報名啦。咁好啦，到而家嚟講，咁你覺得你係點樣啦？同埋同你預期嘅有咩分別咧？會有？到而家為止，我就完成咗3個月嘅課程啦。咁我仲繼續做緊嘅，當然。咁我咧就覺得明顯減少咗嘅咧，最明顯嘅就係個肩頸痛嘅。咁即係一般都市人嘅肩頸嗯痛呢個明顯減嗯。少咗。咁同時間喺我再即係加強咗啲訓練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個腰痛同埋個膊頭痛咧，亦都係減少咗嘅。咁好啦，咁經過課程之後啦，咁你而家覺得最大嘅轉變係啲乜嘢咧？係？哦，我覺得最大轉變咧，除咗係話即係當然啦，我減少咗個痛楚，係令到我日常生活係方便咗好多啦。之餘咧，亦都係整體嘅姿勢咧係得到一個改善嘅。譬如尤其嗯是好明顯就係，我覺得自己嘅站姿係改善咗嘅，因為我以前都會我哋叫做有少少香蕉腳咁樣啦，個腳個企嘅時候，咁但係而家咧好明顯呢個係改善咗。咁我覺得整體個人咧係都企得直翻咯，咁我覺得相當之好啊！呢一個改變。咁好啦，咁想問下，咁即係之前你試過咁多方法啦，都未改善到你啲肩頸嘅問題啊，但係反而即係通過我哋呢個 Health Reset Process 嘅網上課程啦，幫你改善到嘅。咁你覺得最大原因係啲乜嘢？同埋你覺得係咩方法對你幫助係真係最大咧？又係？我覺得最大改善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咧，呢一個課程係針對一個叫肌筋膜，去改善個肌嗯筋膜。咁因為肌筋膜嚟講咧，我自己都有一定程度嘅認識嘅，因為我工作關係，我都有認識呢一個肌筋膜。咁好明顯嘅，如果肌筋膜係得到改善咧，就感受到成個人咧係整體會有一個轉變。譬如話，嗯。除咗痛症之外，整體亦都有一啲嘅姿勢上嘅改善咁樣嘅，呢個係明顯嘅。咁而呢一個改善咧，亦都係譬如你透過可能其他嘅運動啦，或者譬如我之前做嗰啲治療啦，呢個係未必幫到手嘅。OK，咁好開心啦！即係希望我哋參加人計劃之後都有幫助到你啦，咁好開心嘅。咁好啦，咁最尾個問題啦，咁你覺得對於睇緊呢條片嘅，想參加課程嘅，但係有啲猶豫嘅朋友，咁你有啲咩會想同佢講翻咁樣啊？
哦，咁我覺得咧，首先大家就梗係啦，當然要相信呢個基金膜係幫到自己改善成個人嘅整體改善，咁你就先至會下定到決心去參加啦。跟住嗯係要幫自己定下一個明確嘅目標啦，譬如你想改善啲乜嘢啊，或者你想幫自己有啲咩轉變，我覺得呢一個目標係要好清晰啦。跟住就要跟住教練嘅指示同教練合作咯。咁譬如喺嗯呢時間裏邊，我都好多謝 Lucas 咧，係好幫我係一路嘅指導我啦。咁我有咩問題，其實我即係譬如成日拍片，我都係調翻轉我逼巴阿 Lucas 嘅，因為我拍好多片要問佢有冇唔怕唔怕唔怕，應該嘅應該嘅，係咁所以變咗咧，就我覺得透過呢一個嘅一個合作啦，或者係同跟教練嘅指示咧，咁先至真係會幫到自己去改善咯。咁當然啦，因為呢個係網上嘅課程，最緊要就係自己肯去做咯，肯去完成咯。咁係咯，聽完都覺得咁係你因為廣生個計劃，就算幾好都好，你唔投入啦，或者我哋溝通不良嘅話，有可能都影響到個效果咯，係咪咁意思啊？真係。誒係㗎，係㗎。咁好啦，咁今日都分享呢度啦，咁都好多謝 Lily 嘅分享嘅，咁希望你就真係繼續進步啦，同埋繼續身體健康嘅都係。好，多謝晒，好啊，唔該晒你，拜拜。拜拜。咁以上就係我哋呢個學員嘅分享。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都受到長期慢性疼痛、肚腩問題嘅困擾，過去試過好多唔同方法都改善唔到嘅話，咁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，去了解下我哋健康重啟流程點樣可以進一步幫到你。通過平均每一日15分鐘嘅運動，就可以好似我哋學員一樣，最根本咁改善長期嘅慢性疼痛之餘，仲可以減皺肚腩，恢復健康活力嘅體態。記得啦，詳細嘅內容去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，咁我哋轉頭同你再傾過。